除咗上期嘅變拎蝦膏版，馬來西亞仲有好多種唔同特色嘅豬腸粉。今期就輪到怡寶咖喱豬腸粉，滑滑嘅豬腸粉吸飽晒濃郁嘅咖喱，好惹味噶。咖喱要煮得好食，就跟以下嘅步驟啦。首先就要將個湯底熬好，用江魚仔、蝦殼同埋雞殼，攞個雞殼去飛一飛水，將個江魚仔煎香，煎到佢變金黃色，然後先至放蝦殼落去一齊爆香。喺蝦頭嘅地方用個鑊鏟撳下佢，將啲蝦膏擠出嚟，已經聞到好香啦，就加1000ml 嘅水落去，將啲雜質隔走，然後放埋個雞殼落去熬佢1個鐘，俾佢熬下先。我去處理咖喱材料，馬拉陣要用之前要先焗香，還是炒香佢都得。如果驚辣嘅話，就整走乾辣椒籽，攞去煲滾，然後焗佢20分鐘。而其餘嘅材料分別將佢切碎，然後放入攪拌機。南薑、黃薑同埋老薑比例係5:2:1。可以加啲油，比較容易攪碎。準備定啲咖喱、辣椒同埋芫茜粉，放啲水落去攪勻佢，攪到佢變成糊狀。好，到咗炒辣椒嘅步驟啦。用大概100ml 嘅油，咖喱要炒得香，油一定要夠。然後放頭先攪碎咗嘅材料落去，同埋頭先調好咗嘅咖喱粉糊，用中火。跟住就要俾啲心機，慢慢炒香佢啦。炒到你睇到啲辣椒同埋油分開，落2湯匙嘅水落去，繼續炒香佢。落埋個咖喱葉，炒到個油同埋辣椒再次分開，就可以倒頭先熬好嘅湯落去啦。俾佢滾起嘅同時，我哋去處理其他材料啊。一塊炸豬皮要將佢浸軟，然後將佢洗乾淨。飛水嘅時候加1湯匙白醋，飛走佢啲味。切開個豆卜，攞去飛水煮走佢啲油，食嘅時候就冇咁油啦。扭乾啲水先放入咖喱入邊，咁樣嘅話佢先至會吸大量嘅咖喱汁。切埋幾條嘅長豆放落去，俾佢煮20分鐘。落椰奶之前要調低個火，太大火落嘅話，椰奶會變成一嚿嚿。用200ml 嘅新鮮椰奶慢慢放到你中意嘅結度，試下個味先，然後落啲鹽同埋糖調到你中意嘅味道，類似咁樣嘅結度就 OK 噶啦，聞到都流口水啊！男主角就搞掂，而家就輪到女主角豬腸粉。我已經幫觀眾朋友做晒功課，跟住呢個比例保證好容易做到，又薄又透明，白雪雪滑捋捋嘅豬腸粉。步驟喺上期變拎豬腸粉已經教到好啲啦，有興趣嘅話就撳上邊條 link 啦。要方便嘅話就去超市買返嚟蒸都 OK 嘅。將乾葱頭切成薄片，然後攞去炸。葱油係材料，而炸好咗嘅乾葱頭係配菜。用180g 粘米粉，令佢嘅口感係細滑、柔軟同埋香甜。35g 嘅木薯粉，令佢有彈牙嘅感覺。20g 嘅粟粉就會令個豬腸粉更加順滑，仲有5g 嘅淀粉增加透明同埋彈性。1湯匙油俾個粉吸收晒先，陣間加水嘅時候就唔會水溝油，摸出油嘅結塊，然後撳實佢就 OK 噶啦。放適量嘅鹽俾佢有啲底味，跟住就放550ml 嘅水同佢撈勻，隔一次篩 make sure 佢冇粒粒，然後靜置30分鐘。準備一個鐵盤，然後搽啲油。我呢個鐵盤嘅尺寸20×20，大概可以做到12條。落粉漿之前要將佢攪勻，因為之前嘅粉已經沉底啦。落到啱啱好唔夠。咩為之啱啱好唔夠啊？睇就喺呢度有一小橛 cover 唔到，所以個粉漿就會好自然咁攤開，蒸出嚟嘅時候就會出現好薄嘅一層。放入蒸爐之後，左右抖一抖佢。俾啲粉漿流到頭先冇 cover 到嘅嗰一橛，咁樣就會令到個粉漿拉到好薄啦。用大火蒸佢3分鐘，蒸完之後你睇下薄到半透明，幾靚。趁佢仲熱，搽啲蔥油，然後俾佢攤凍。完全攤凍嘅話就好容易攞出嚟，一啲都唔黐底。
將佢對接之後搽蔥油，跟住全部揼埋一齊，然後將佢切開。哇！你睇，薄到半透明，白雪雪又滑捋捋，陣間吸收晒啲咖喱汁，一定好好味。道地嘅怡寶咖喱豬腸粉有好多配菜，有叉燒、燒肉、釀豆腐之類，好百搭噶。我就用釀豆腐，炸到佢變金黃色，就將佢撈起，將啲白芝麻煸香。翻轉頭睇下啲咖喱煮成點先。豬皮同埋豆卜吸飽晒啲咖喱汁，好惹味啊！淋埋落啲豬腸粉度，哇，好香啊！灑埋啲炸蔥同埋芝麻就可以開餐啦。我經常分享南洋餸菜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一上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咁我們就下期再見，拜拜。